香港去露營咧，真係非常之容易嘅。有啲外星生物喎。Hello。哇！地下呢幾條係麻石嚟嘅喎，好靚喎。睇呢啲鴨仔搖搖喐就入邊定冧晒啦，入邊係通咗頂，咁側邊都有小花紋。哇！犀利啊！呢可能100年前水利工程啊，有水喉咁一路引翻去頭先嗰條村嗰度，不過穿晒嗰啲水啊。